後，總有着遺留。誰製造騙局來圓謊？冷靜目光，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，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，誰終沒說話仍能講，有誰偽裝？布滿了太多隱喻的答案，你與我半生所做天會看，結局或意想不到將曝光。今朝有對情侶喺度附近睇日出，影完相打卡之後，大概7點零鐘經過呢度發現屍體，所以報警。相信兇手係先迷暈咗佢哋，然後調位，再將佢哋殺死。而家邊個敢蝦我？我唔會硬食。已經揾到當年喺三藩市收養高時嗰間孤兒院，結果證實有個女仔同我哋啲資料係 perfect match， 佢係俾一個華裔家庭收養咗，而家個名叫馬愛薇。馬愛薇小姐，我哋有理由懷疑你同一宗謀殺案有關，請你跟我哋返警署協助調查。冇可能，我個妹唔會牽涉入謀殺案嘅。King Sir，點解會懷疑到我大妹嘅？你大妹？阿哥，你嘅意思係馬愛薇係家姐？家姐？根據而家我哋手頭上嘅證據，我哋懷疑馬愛薇同袁東來同埋袁李慧珠夫婦被殺案有關。今次我哋嚟請佢返警署問話。高靜，馬愛薇可能係我失散多年嘅家姐，為求公正，我認為我唔適宜參與呢單 case 嘅調查。我明白。蘇柏，馬小姐，請。我都要跟埋去。唔使擔心，有咩事我幫你揾律師。唔該哥。我想知道點解你哋會懷疑馬愛薇同袁東來夫婦單案有關？我哋收到一個商場經理報案，佢話單案曝光之後，記得曾經見過袁太係同個空姐發生爭執，聽翻 CCTV 仲見到空姐俾袁太刮咗一巴，所以將個片段交咗俾我哋。因為套制服，所以揾到佢。航空公司話佢而家放緊假，唔知道佢喺邊度落腳。我哋起咗佢嘅 Facebook 同埋 IG， 見到佢喺度打學卡。所以你哋揾到嚟呢度。網罪科話袁東來嘅手機入邊刪除咗2個人嘅通話記錄，復原之後發現其中之一個電話係用一個蛇形嘅 emoji 做代號，另外一個就係 Emma， 馬愛薇嘅英文名就係 Emma。睇嚟佢同袁東來之間有啲唔俾人知得嘅秘密。發現袁東來屍體嗰陣，佢放喺部車後座嘅外套，袋咗隻唔屬於佢太太嘅戒指，入面刻住 E and Y。如果 Y 代表袁東來 ，E 就代表 Emma。我哋懷疑佢有機會係袁生袁太之間嘅第三者。我唔係第三者，戒指上面個 E 字唔係指我，係我一個空姐朋友 Eva。佢同袁生喺飛機上面識嘅，發展咗一段地下情。但 Eva 冇辦法接受自己一直做人第三者，所以就下定決心斷絕來往。咁啱我翻嚟香港就幫佢還翻隻戒指俾袁生。我落機嗰日就約咗佢，點知嚟嗰個係袁太。喺 CCTV 入邊，我哋睇到你同袁李慧珠發生過爭執，佢刮咗你一包，你應該好討厭呢個人。我對佢確實係冇乜好感。我諗睇過佢同心理學家駁火嘅條直播片，都知道呢個人嘴臉係點啦。咁你之後點樣俾翻隻戒指袁東來㗎？我第二日晏晝約咗袁生喺九龍仔公園附近上車俾翻隻戒指佢，之後就冇再同佢聯絡。你平時用袁東來會用啲咩方式聯絡㗎？你會打俾佢，定係你會 message 佢？Eva 吩咐我揾袁生嘅話就直接打俾佢，所以中間同佢聯絡咗幾次都係直接打電話，冇 message 過佢。但係袁東來 delete 晒你同佢所有嘅通話記錄。如果你真係同佢冇瓜葛嘅話，點解佢要咁做啊？我唔知道，可能佢自己心虛，驚俾袁太發現，呢樣我控制唔到㗎。但係我同袁生嘅通話記錄我冇 delete 過，你哋可以隨便 check 下。我哋喺袁東來 delete 嘅通話記錄入邊揾到一個 contact 嘅名 ，set 咗做一個蛇形嘅 emoji。你知唔知道個人係邊個？蛇，可能係 Eva，佢中文名叫佘家寶。
袁太咁強勢，袁生派佢 check 手機 set 做圖案都唔出奇啊！既然你聲稱自己唔係第三者，咁點解你唔同袁李慧珠解釋，仲要食咗呢隻死貓？我唔單止唔可以同袁太解釋，我仲好驚俾佢知道。Eva 因為同袁生呢段感情搞到好唔開心，仲患上情緒病。以袁太呢種咁嘅性格，如果佢知道第三者係邊個嘅話，一定會搞佢。我唔想我最好嘅朋友受到傷害。咁 Eva 而家喺邊啊？佢喺英國停薪留職接受緊治療。我唔想佢再受到刺激影響病情，所以先至主動幫佢還翻隻戒指。我頭先所講嘅全部都同 Eva 喺 WhatsApp 度提過，唔信嘅你哋可以 check 下。呢層當然會啦，但係如果你係早有預謀要犯案嘅話，通話記錄 WhatsApp 嘅內容全部都可以事前造假，就算我哋喺你個手機裏邊 check 到，都唔可以作準。你同袁生有冇感情瓜葛，只係關乎到你嘅動機。最重要嘅係你喺案發嘅時候有冇不在場證據。今個月4號，即係前日凌晨1點至3點呢段期間，你去過邊度做過乜嘢？嗰晚我去咗西貢睇星。有冇人陪同？冇，我自己一個人。自己一個人去睇星？係啊，我係一個人去睇星。嗰日晏晝，我俾翻隻戒指袁生之後，就去咗買一本香港深度遊嘅書，照住入面介紹咁坐咗成日電車，去到筲箕灣站我落車嗰陣，都差唔多凌晨1點鐘。我見到難得個天咁清，喺市區入面都見到咁多星星，心諗喺郊區睇一定更加靚。咁啱本書又介紹咗幾個隱世睇星嘅地方，咁我就截咗個的士入西貢。知唔知道車牌 number 或者司機個名？阿 Sir，你坐的士都唔會留意司機個名同車牌啦。我只係提供個途徑俾你幫自己揾不在場證據啫。既然你提供唔到，亦都有犯案嘅嫌疑，我哋警方需要對你作進一步嘅調查。而家會扣留你48小時。扣留？我哋都會同你安排做一次活體取證，交俾法證化驗作為調查用途。希望你同意。冇問題。指紋 DNA 隨你哋採集。如果仲有啲咩需要我配合嘅，我一定會合作。Queen， 袁東來車入面發現嗰塊皮革血跡，白蛋白檢測結果入嚟。啱啱出咗，白蛋白同球蛋白嘅比值，時間越耐數值就會越大，而最後得出嚟嘅比值顯示到皮革上面嘅血跡，起碼有10年時間。仲未成功提取到完整嘅 DNA 樣本，因為血跡嘅時間太長，入面大部分染色體嘅結構已經被破壞，要提取到完整嘅樣本做化驗並唔容易。如果提取到就可以進行 DNA 比對，知道啲血跡係屬於邊個。唔緊要，俾啲時間一定做得到。係嘅，高 Sir 你揾咗咁多年，都終於俾你揾得翻個妹。相比之下，要提取到完整嘅樣本，難度應該低好多。你知道咗？老實講啊，我一直都好希望你哋可以兄妹重逢。但係其實揾得到嘅機會真係好微，好渺茫。咁樣諗係好正常。就算其他人覺得冇可能，你都從來冇放棄。正因為你呢份信念，今日先可以願望成真。所以依家我最希望就係可以幫佢洗脫嫌疑。高 Sir，邊姐，買過未嘅快速血型測試有結果 Emma 嘅血型係 O negative， 而喺車廂內皮革血跡嘅血型係 A positive。即係現階段起碼可以證明皮革上面嘅血跡完全同 Emma 無關。就算 Emma 嘅血型同皮革上嘅血跡唔吻合，只係證明咗皮革上嘅血跡唔係屬於佢，唔代表塊皮革唔係嚟自 Emma。呢個只係你嘅推測，根本冇實質證據支持。戒指盒同埋車上嘅指紋經過比對之後，證實係嚟自 Emma。Emma 亦都講過，佢係幫朋友還翻隻戒指俾袁東來，亦有上過架車，所以車上面有佢嘅指紋根本唔出奇。你要記住啊，呢個只係佢嘅講法，亦都有可能佢犯案嗰陣時候上過袁東來嘅車。公安，我知道亦都了解你而家嘅心情，我都唔希望 Emma 係殺人兇手。不過依家所有嘅線索都係指向 Emma，所以我哋有需要扣留佢48小時進行調查。喺餘下嘅扣留時間，我哋唔係要揾 Emma 嘅犯罪證據，而係要幫佢揾到不在場證明。Thank you。我哋班手組已經發散晒去調查，你要對我哋有信心喎。你哋做嘢，我冇擔心過。我對你都一樣。係咁 Emma 有乜嘢同我哋講？佢話叫我轉告佢阿哥，佢話叫我轉告 Michael， 叫佢唔使擔心佢。各位朋友，今日我嚟到西貢，但我唔係準備為大家介紹呢度嘅美食，因為我冇可能有心情。喺呢一刻，我好希望大家可以幫我一個忙。呢一個係我妹妹 Emma， 佢好無辜咁惹咗啲麻煩，
而家好需要有人可以證實到佢冇講大話。喺今個月嘅4號，亦即係星期5晚嘅凌晨1點，我妹妹喺筲箕灣電車總站坐的士嚟到西貢呢一個地方。如果你就係當晚接載我妹妹嘅司機，又或者當晚曾經見過佢嘅出現，你可以同我聯絡，幫我妹妹交代翻成件事實嘅真相。睇到呢個信息嘅朋友，請你將呢段片轉發出去，一齊幫手呼籲有可能提供到線索嘅人。我妹妹係我最親嘅家人，我好唔希望佢受到無理嘅懷疑。唔該晒咁多位。Michael， Hi。你用早過我哋到啊？我知道警方未係好相信 Emma 嘅口供，所以要盡快幫佢揾到時間證人。警方已經準備嚟做問卷調查，但係我哋都希望盡快有線索。不過原來你已經做緊嘢。你有咁多 fans，實幫到手嘅，唔該晒你。唔該晒，呢句説話應該由我嚟講。我係 Emma 嘅哥哥，當然唔可以俾佢有事。不過你哋都好有心。雖然仲未確定，但我見過 Emma 隻髮夾同我細個親手整俾大妹個隻一模一樣，所以我相信佢就係我哋要揾嘅大妹高時。如果係真嘅，咁命運就真係太神奇。你之前提起你有個妹，但係我哋都唔知道，原來佢喺孤兒院領養翻嚟嘅。就算我同 Emma 冇血緣關係，但我哋嘅感情同親生兄妹根本就冇分別。Emma 係我最錫嘅妹妹，我係佢最親嘅哥哥，我哋係一齊長大㗎。能夠有咁痛錫佢嘅屋企人係大妹嘅福分，但係佢對之前嘅事從來都冇提起過。雖然家姐唔見咗嗰陣，佢只係得6歲，但係佢應該清楚記得我哋一家人係好好感情。孤兒院同埋你爹哋媽咪都係善心人，點解唔幫下手將家姐帶翻嚟香港揾我哋咧？因為 Emma 真係從來冇提起過有你哋嘅存在。Emma 7歲之前住喺孤兒院，院長話係一次警方搗破人蛇集團之後揾到佢。當時佢已經唔記得晒自己嘅身世同埋遭遇，連自己叫咩名都唔知，所以院長幫佢改咗個名叫做 Emma， 而佢嘅中文名係我爹哋媽咪幫佢改嘅。大妹一定受過好多苦，係我大意同疏忽，令到佢受咗好多唔應該受嘅罪。如果你哋真係 Emma 嘅親人，咁你哋可以放心，因為我可以好肯定咁講，咁多年嚟，我爹哋媽咪同埋我都俾咗最大嘅幸福佢，同真正嘅親人根本就冇分別。到爹哋媽咪走咗之後，我哋兩兄妹互相扶持，感情仲更加深厚。佢咩事都會同我講。咁 Eva 嘅事你都知？我已經提醒咗佢唔好理人哋嘅感情事，但係佢份人就係最重感情。大妹細個就已經係中意幫人。我個妹絕對唔會走去做人小三，更加冇可能走去殺人。但係而家冇人可以證明到佢嘅清白。我個妹話去咗睇星星，就一定去咗睇星星。不過只係唔明點解無端端要走去呢度睇嘅啫。因為呢度係我哋細個成日嚟睇星星嘅地方，血脈相連嘅記憶始終都會存在。以前爹哋媽咪一放假咧，就會帶住我哋3個一齊出去玩㗎啦，會去海洋公園啦，會去食大餐啦。但係家姐最中意嘅咧，就係我哋一家人喺呢一頭露營，一齊睇星星。記憶可能被封存，但係感覺仲係喺度。所以我信佢話嚟睇星星，的確係冇講大話。我都信。點都好啦，無論你哋係咪真係 Emma 嘅親人，喺呢一刻，我哋最迫切嘅共同目標就係幫 Emma 洗脫嫌疑。我哋唔會俾家姐有事嘅。家姐仲識得翻嚟呢度睇星，咁佢哋以前嘅事都應該仲有印象。我哋沿路再睇下附近會唔會有天眼，又或者遇到啲咩人可能會見過 Emma。嗰陣我哋係咁跟住爹哋媽咪，一落車咧就向住露營嘅方向，一路行一路唱歌，不知幾開心。有幾次我哋仲好夜至出發，嚟到已經半夜，行下行下就聞到一陣好香嘅白蘭花味傳過嚟。係啊，有個大嬸咧拖住個女，攞住個藤籃，原來趁半夜白蘭花開到最靚最燦爛嘅時候咧去摘花，然之後趁天微光就攞去花墟擺檔，因為白蘭花唔擺得耐㗎，超過24個鐘咧就會變乾變黃㗎啦。記唔記得？我哋3個一齊女阿媽，女佢一日買1朵花俾我哋，但係結果阿媽知道個大嬸係靠賣花為生，仲要晚晚湊住個女去花墟擺檔咁辛苦，佢就一口氣幫我大嬸買晒成籃白蘭花。個大嬸可以早啲收工翻去休息，好開心咁多謝我哋啊！我哋都有一堆白蘭花圍住，
瞓咗個好覺。個大嬸同佢嘅女一定可以瞓個好覺。等等，如果個大嬸仲係每晚都喺附近摘白蘭花，咁佢可能喺4號凌晨見到家姐經過。Emma 話佢冇見過其他人，但係唔代表其他人冇見過佢。雖然個大嬸可能已經好老變咗阿婆，只要有一絲希望，都唔可以放過。我記得個大嬸講過話，佢就住喺附近，應該係呢邊。小姐，請問你知唔知附近有個阿婆每晚都出嚟摘白蘭花㗎？摘白蘭花嘅阿婆？係啊，以前有個阿嬸晚晚半夜拖住個細路女去摘白蘭花，然之後攞去花墟去賣嘅。個阿嬸而家應該70零歲。你哋講嗰個阿婆應該係白蘭婆。你識得佢？佢係咪住喺附近㗎？白蘭婆過咗身啦。哦，咁好啊，唔該晒。唔該。你哋揾我阿媽做咩啊？你哋識我阿媽嘅咩？你係個大嬸個女？我以前細個就晚晚跟阿媽摘白蘭花，然後一齊拎去花墟。到佢百年歸老咯，我都有照樣摘花拎去賣。雖然賺得唔多，算係有啲細藝啦。你哋噏得出我阿媽拖住個細路女？我見過你哋㗎。你仲有摘花拎出去賣㗎？係咪想訂批發啊？我摘啲花好靚好新鮮，我晚晚半夜都去摘㗎。呢個月4號星期5凌晨，你去摘花嗰陣，你有冇見過一個女仔喺呢度附近經過？你認唔認得呢個女仔啊？嚇！嗰晚離遠見到佢夜媽媽自己一個喺度行，已經諗住叫佢小心啲㗎啦。佢唔係出咗咩意外嘛？你真係認得佢？認得，咁靚女。郭 Sir， 我哋已經揾到馬愛薇嘅時間證人。唔該。唔該，唔使。我要正式多謝高 Sir 同埋 Madam 你哋幫我還咗個清白。幫自己個妹洗脫嫌疑，係唔使講多謝。係咯，我哋係一家人嚟㗎嘛。食完蛋糕先。唔該。唔該。謝氣。其實你哋點樣可以肯定 Emma 就係你哋揾嘅高線呢？就算係孤兒院，都冇確切咁講清楚。我啱啱睇過 Emma 隻髮夾，同我原有嘅呢一隻係一對嘅。呢對髮夾係我細個嗰陣親手做俾我細妹嘅。呢對髮夾獨一無二㗎，除咗家姐，其他人唔會有嘅。隻髮夾的確一直喺我身邊。仲有，我 send 過呢幅相去孤兒院，呢個就係大妹。真係同我細個一樣樣。的確係有啲相似，但係其實每個細路女都係差唔多㗎啦。淨係單憑呢一張咁耐嘅相，都未必可以作準嘅喎。我亦都同孤兒院嗰邊提過大妹身上嘅特徵，就係喺佢右手手臂上面曾經亂過5針，留低咗一條疤痕。疤痕係大妹細個嗰陣踩單車唔小心整傷嘅，佢覺得條疤痕好難睇，所以就算幾熱，佢都唔肯着短袖衫。咁肉酸，我唔想俾人笑啊，哥哥。信唔信哥哥啊？信。嗰一朵就係大妹第一次見嘅卡通太陽花，因為我氹翻佢，佢先至唔再介意條疤痕。太陽花，你真係我家姐啊！大妹，呢個疤痕我一路都覺得好醜怪，所以18歲嗰一年，阿哥就建議我紋朵花上去。 Emma 細個時候真係好唔中意着短袖衫，所以我帶咗佢去紋身店睇咗好多唔同款式嘅圖案，結果佢自己揀咗太陽花。因為你仲有6歲之前嘅印象。我個妹一直都想揾到自己嘅根，只不過冥冥中世事有好多巧合，好難解釋。
如果想確定到有冇搞錯，係咪應該要驗一驗 DNA 先？我都認為應該。咁大家都可以有個確切嘅答案。我想一定唔會有錯嘅。唔使幾耐，我哋三兄妹就可以再喺翻埋一齊。阿哥啊，可以認翻 Emma 咧，好似得我同你興奮嘅啫喎。Emma 對住我哋嘅態度，好似仲係好陌生。佢仲係叫你做高 Sir， 叫佢做咩度？大妹佢冇咗以前嘅記憶，對佢嚟講，我哋的確係陌生人。不過咁唔緊要，最重要嘅係我哋終於都可以一家團聚。呢個結果已經係遠超過我嘅理想。我一直都鼓勵你，鼓勵自己，要抱住信念。但係講真啦，就算再大嘅信念都唔一定有用。大妹佢可以已經唔喺度，佢可以好坎坷，佢可以遇到好多好慘好慘嘅遭遇。但係原來佢一直俾一個咁愛錫佢嘅家人照顧住。其實我哋應該好感恩。咁又係，最起碼家姐而家生活得好好。佢同我想象中一樣，都係咁開心、咁善良。6歲之前嘅記憶冇咗，但係我哋仲有好多時間去重新建立我哋血脈相連嘅親情，唔會再有缺失。只要有希望，就會有盼望。咁難揾得翻嘅，都俾我哋揾翻啦，證明個天一直都有照住我哋嘅。照住我哋嘅係星星啊、月亮定太陽？仲有你嗰朵太陽花。一路都笑眯眯，好似有啲好事喎。你裝我啊？外地高安同高靜開心，終於可以揾翻唔見咗23年嘅高善。今日真係食得高興喎。由家姐識高安開始，就知道佢有呢一個打唔開嘅包袱。而家終於可以放低呢一嚿硬喺心裏面嘅大石。release 到自己會係一個新嘅人生嚟嘅。可惜高善已經對佢哋冇晒印象。聽講由佢人蛇集團被救出嚟，就已經記唔翻以前發生過嘅人同事。咁佢有可能係 repression。你係指心理防衛機制裏面嘅壓抑作用？因為曾經遭遇到好大嘅不幸，潛意識咧就將一啲唔開心嘅嘢壓抑住，連同其他嘅記憶都一齊封存。我喺美國追鯨魚嗰幾年咧，想了解多啲人嘅心理，所以我就讀咗心理學嘅 course。我都有聽過類似嘅 course， 不過只係好短期。照你睇，高善有冇恢復記憶嘅可能啊？只要配合得好，絕對有可能。但係最重要係睇當事人嘅意願。即係只要高善肯，就有機會揾翻打開佢記憶嘅鎖匙。你冇傳染病㗎嗬？如果唔係，就冇人做你副手幫高善做治療㗎。咁單絲病算唔算係病咧？我係講緊傳染病喎，講難嘅都唔 make sense。我哋繼續跑步先。阿爸阿媽，我哋揾翻大妹啦 ！DNA 結果證實吻合，佢真係我哋嘅大妹高善。家姐，我哋等呢一日足足等咗20幾年啦。我好似未見過佢哋咁，但係感覺又好親切。因為佢哋真係你嘅親生父母。我好想快啲記得以前嘅嘢。我相信我哋以前嘅日子一定係好開心。阿爸以前係校長，但係佢一啲都唔惡㗎。阿媽一得閒就會帶我哋去郊野公園。我哋喺西貢咧有個秘密基地，揾日我哋一齊上去睇星。原來冥冥中真係有安排，就算你去到幾遠，終於都會翻嚟香港。阿哥成日話，做人應該係樂觀，要抱有希望。所以每年我哋嘅生日願望、聖誕願望、新年願望咧，通通都係希望可以揾得翻嚟。結果我哋真係夢想成真。家姐以前最中意就係髮夾，所以咁多年嚟，只要見到靚嘅髮夾咧，
我都會買定俾你嘅。佢啊，足足買咗3盒俾你咁多。多謝。其實我曾經都有諗過放棄唔買㗎，不過阿哥咧成日都俾正能量我，結果佢真係冇點到我。阿爸媽，你哋依家應該可以放低牽掛。我6歲之前嘅童年真係一片空白。你哋兩個得閒講多啲嘢俾我聽，我想快啲填翻心入面穿咗嘅窿。我有個朋友讀過心理學碩士課程，我同佢提過你嘅情況，佢認為係一種叫壓抑作用嘅心理防禦機制，透過適當嘅心理治療，有機會幫你恢復翻記憶。如果你願意嘅話，佢好樂意幫你。坦白講，我唔係好贊成。但係 Emma 同 Stan 傾過，都覺得值得試下。我相信 Stan 一定可以幫到佢嘅。而且壓抑作用表面上係令 Emma 唔記得以前嘅事，達到保護嘅效果。但係事實上呢啲記憶依然存在喺佢嘅潛意識入面，某啲時候會影響到佢日常嘅行為。就好似佢揀喺疤痕上面聞太陽花，突然間走咗去西貢睇星，佢做咗啲連佢自己都唔知點解嘅行為。接受心理治療，幫佢揾翻失去嘅記憶，係可以令佢更加了解自己嘅想法同行為。你哋講嘅嘢我全部都明白，但正如你頭先所講，壓抑係源自於痛苦。咁如果我個妹係因為過去太痛苦，即係話喺佢揾翻記憶嘅同時，亦都會 recall 翻佢嘅痛苦出嚟啦。呢一點我相信家姐一定好清楚，亦都做好晒心理準備。但係到咗真正要面對嘅時候，承唔承受到嘢係另一回事。我真係唔想見到我個妹因為過去嘅事而難過，我淨係想佢而家每一日都過得開開心心啫。我哋每個人嘅出發點都係為 Emma 好，包括 Emma 佢自己都一樣。既然佢同 Stan 溝通過，而又清楚考慮過，得出放手一次呢個決定，我哋好應該支持同埋相信佢。既然我係 Emma 嘅哥哥，就算個心幾唔同意都好，我唯有尊重佢嘅意願。講定先，萬一有咩唔妥，我一定會勸 Emma 放棄。你一陣間當好似同 Stan 傾偈咁，唔使好拘謹嘅。你睇下咁樣會唔會舒服啲？唔該。好得。我會同你講一啲字詞，你個腦諗到啲乜嘢，你可以隨時話俾我知。你嘅答案越荒謬，越唔合邏輯，可能會越有價值。所以唔需要覺得唔好意思。明白。即係冇正確嘅答案，亦都唔使修飾，諗到咩就講咩。最緊要係隨心所想。如果你唔舒服，隨時可以停。準備好嘅話，就可以開始。我哋不如由廣闊嘅嘢開始先啦。如果我話地球，你個腦會諗到啲咩出嚟？大海。魚咧？你個腦第一時間浮出嚟係乜嘢？拖羅。OK， 我都中意食魚生。蘋果啦。橙。蠟燭。螢火蟲。噴水池。草地。兔仔。粉紅色。皇冠。城堡。頸巾。企鵝。露營。星星。太陽花。紋身。嘉年華。媽咪，我要 Olivia。廁所。平台花園。小丑。長紙筒。棉花糖。波板糖。係咪做完啦？我妹點啊？頭先講到一啲同佢過去有關嘅 keyword， 佢個反應比預期中強烈，佢應該開始聯繫到壓抑咗嘅記憶，即係治療有進展。佢話想見一見阿哥。點上去 ？Sorry Michael， 佢想見嘅係公安。係咪同治療有關㗎？Emma 佢想知道當年俾人拐走嗰陣嘅情況。Stan 話只要佢唔抗拒，可以進入下一個階段嘅治療。明白。細妹啊，你喺度等我。
唔該。你睇落仲有啲攰，使唔使唞多陣添？我 OK，我可以繼續。如果唔得嘅話，我會出聲，唔使擔心。我有必要再提醒你，重新面對抑壓咗嘅心理陰影，對你心理一定會造成衝擊。我準備好。我好想知道以前嘅事，你可唔可以講返嗰日嘅經過俾我聽啊？23年前嘅一個星期六，嗰日阿爸要返工，阿媽就帶我哋出街玩。嗰陣我拖實你，阿媽拖住細妹，行完街，我哋就去咗平台花園玩。行過見到好多小朋友圍住個小丑，原來嗰度係個整棉花糖嘅攤檔。跟住細妹話要去廁所，阿媽就叫我拖實你喺度等佢。我同你就走咗上去睇個小丑整棉花糖。個小丑拎住支長紙筒搞棉花糖，個個都睇得好開心。佢仲話我生日，俾我試下搞。我就鬆開咗你隻手，走上去試。然後有個同你差唔多年紀嘅女仔，一路向住你笑，一路仰住支波板糖。於是你就行咗過去，你伸手攞波板糖嗰陣，佢就一手拖咗你走。佢拖住你行埋一邊，然後走咗。你攞住支波板糖，就拆開波板糖嘅糖紙。你食嗰陣，就俾個小丑一手抱走你。個小丑將你交咗俾個女人，然後一路走。我想追，我想大叫，哥，但我俾個小丑箍住，揞住咗個口。哥，你望住阿哥離你越嚟越遠，我個身影越嚟越細。大妹，停啊！你哋對我妹做咗啲咩嚟啊？阿妹，你點啊？大妹，阿妹點啊？阿妹，哥，我記得翻晒，我記得我俾人抱走咗，跟住你想出嚟救我，但係你用唔到，你俾你箍住咗。冇事啊，已經冇事啊，已經過咗去，我哋都冇事啊。大妹，阿姐，細妹。我哋斟杯鮮奶俾 Emily 先。都係阿哥你夠貼心，每次我飛幾遠翻嚟，你都會提我臨瞓前飲杯熱鮮奶。高 Sir 佢哋話你上次買嘅 cheesecake 好好味，阿哥啊，你今次再買翻嚟招呼佢哋啊！林嘉美小姐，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郭輝煌，呢位係警員余偉鼎，佢同你通過電話。我之前喺 LA 出席國際心理學研討會，一收到你哋嘅通知，就已經盡早趕翻嚟。
頭先一落機就即刻打俾你哋。我哋聯絡你，最主要係想同你落份口供。今個月2號，你喺制高點嘅 live show 同原理為主發生過衝突。佢當眾話你扮專家，仲話如果你唔道歉嘅話，會採取法律嘅行動追究到底。係。喺你哋發生完衝突嘅2日之後，即係今個月嘅4號，大概凌晨2點左右，原理為主同佢老公袁東來被殺，而你又咁啱得咁巧，坐咗朝頭早9點鐘嗰班飛機離開香港喎。LA 個研討會早喺半年前已經 confirm， 你哋可以 check 下。咁3號晚到4號凌晨，你去邊度？因為4號我要搭早機，所以3號我執完嘢10點鐘就瞓咗覺。咁早？我一向都好早瞓，呢個已經好多年嘅習慣，我所有朋友都知嘅。我明嘅，因為我同袁太發生過衝突，所以你哋懷疑我有殺人嘅動機。其實我今日嚟唔單止要落口供，我仲帶咗呢啲資料俾你哋，希望可以幫到你哋破案。呢一單相思案係發生喺10年前嘅平安夜，地點係 San Francisco Icon Valley， 而2位死者都係 Icon University 嘅學生，男死者21歲，女死者19歲，2位同樣都係被刺穿心臟、失血致死。呢一單係10年前發生喺美國嘅案件，點解你會咁清楚？因為呢個女死者係我家姐 Kelly Lam， 而男死者係我家姐嘅男朋友 Donald Lee。呢單 case 到而家都捉唔到兇手，所以當我睇到袁生袁太被殺嘅新聞之後，我發覺實在有太多嘢係相似，所以我即刻改機配翻嚟。我真係好希望我提供嘅資料可以幫到你哋破案。我家姐佢哋冇俾人搶劫過，又冇掙扎過嘅痕跡，而司機位個槍亦都被搞低咗，懷疑係被先迷暈，然後再用刀刺穿心臟。我家姐佢同樣係坐喺副駕位，而佢死後同樣係俾人喺塊面度畫咗個大交叉，而喺車上邊同樣係一直播緊綠袖子呢隻音樂。全靠你哋聯絡咗San Fran嗰邊嘅警方，咁快將10年前 Icon Valley 相思案嘅資料 send 過嚟，我哋先可以同袁氏夫婦嘅兇殺案做分析比對。因為你哋驗到兇案皮革上嘅血跡起碼超過10年，而 Icon Valley 相思案又喺10年前發生，2單案嘅情景報告同埋受害者嘅死狀都好相似，尤其是車上都係播緊綠袖子，所以我就同San Fran嗰邊聯絡。呢啲資料真係好幫到手。我哋終於喺皮革嘅血跡提取到完整嘅 DNA 樣本，證實係屬於 Icon Valley 相思案嘅死者藍嘉怡。冥冥中自有安排嘅，如果唔係佢阿妹藍嘉美提供咁多資料俾我哋都冇咁快一進展。你話藍嘉美講過，當年兇案嘅兇手仲未曾捉到，相信佢都好希望可以盡快破案。佢仲俾咗好多關於佢家姐人際關係同埋大學生活嘅資料俾我哋，當中有好多大學時候影嘅相，見到藍嘉怡係着住件棒球褸嘅，2個就睇落似皮革。如果攞到件棒球褸，就可以更加確定2單案件係咪有關聯。藍嘉美同佢家姐感情咁深厚，話唔定佢有 keep 住啲遺物。我再同佢聯絡。家姐嘅遺物我一路都唔捨得抌，我又將佢最中意嘅衫褲鞋襪同髮飾全部 keep 起。件棒球褸我一揾到就會通知你哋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已經揾勻晒喺美國 pack 翻嚟嘅遺物，家姐樣樣嘢都喺度，就係揾唔到件棒球褸。你係咪肯定有將呢件棒球褸攞翻香港？肯定，家姐以前係棒球隊，佢一直都好中意件褸。就算有一次佢炒電單車整花咗隻袖，佢依然都成日着住，所以我係一定有 pack 翻嚟。咁會唔會你拎過出嚟擺咗喺第二度唔記得咗？我工人間唔時咧都會將啲衫拎出嚟曬下，所以我都驚佢擺錯。我特登將我擺舊嘢嗰個箱拎出嚟抄，但係揾極都揾唔到。需唔需要問下你工人？佢咁啱有事，請咗2個月大假，翻咗菲律賓。我暫時聯絡唔到佢。咁會唔會有機會佢攞走咗呢？應該唔會啊！佢喺度做咗好多年，一路手腳都好乾淨，從來都唔會亂咁攞我啲嘢。況且就算係偷，都偷啲值錢嘅嘢。件褸又唔值錢又舊，佢攞嚟都冇意思。
除咗你工人之外，呢間屋仲有冇其他人出入嘅？冇。啊，半年前我美國嘅朋友 Debbie 嚟香港度假，佢嚟咗呢度住10日左右。咁佢走咗之後，你有冇 check 過件棒球褸仲喺咪度？我冇特別 check 過，所以我唔清楚。Debbie 會唔會有呢度鎖匙？佢走之前已經俾翻我，都係嗰句啦。件褸都咁舊，佢攞嚟做咩咧？呢件棒球褸對我哋嚟講係一樣好重要嘅線索，麻煩你盡量幫我哋問下。我明白，我都好希望幫到你哋手。Anyway， 我會盡快揾到個工人同埋 Debbie 問佢哋，一有消息即刻通知你哋。誰製造騙局來圓謊？冷靜目光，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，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，誰終沒說話仍能講，有誰偽裝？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，誰終沒說話仍能講，有誰偽裝？你與我半生所做，天會看。